今日咧，我哋就會拆呢嗰個叫乜嘢啊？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哋就會拆呢個叫做廣島禮盒啦，同埋呢個福岡禮盒喎。大家有收看完 BB 嘅片咧，節目 channel 咧就會知道上次咧我哋咧已經一口氣開咗個東北禮盒啦，係咪啊？咁今次咧我哋就開埋餘下喺9月推出嘅廣島禮盒同埋呢個福岡禮盒。咁我哋先介紹下呢個廣島禮盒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廣島禮盒有咩寶可夢喺上面㗎？呢個禮盒啊？有皮卡丘同埋意式嘅嗰個叫乜嘢啊？暴利龍啊，係咪啊？係係啊，意式暴利龍喎，紅色嘅喎，好威嘅喎，係咪啊？隔離咧有兩隻咧咩嚟㗎？有個鯉魚王係咪啊？隔離仲有紅寶寶仲有小卡比獸係咪啊？小卡比獸做咩㗎？佢中意食咩㗎？點解震下個地震啊咯？小卡比獸中意食意粉啊，係咪啊？咁係㗎。係咪意粉嚟嘅咧？唔知咧。係啊，咁跟住咧，同埋有一隻金色暴利龍喺角落頭。係咩？金色暴利龍？咦？唔係意金色式嘅鯉魚王。金色鯉魚王先係講錯。喎，意式喎嚇。咁至於呢度咧，我哋亦都有其他嘅寶可夢啦。佢哋咧好似咧喺度做緊運動咁樣咯。好似藤速小將啦，佢喺度踢波係咪啊？呢個咧木木梟咧，好似玩緊咧射箭咁樣係咪啊？好得意喎佢哋。好啦，咁咧你一盒入面有啲咩嘢㗎？你知唔知？一盒入面啦，有一張咧皮卡丘嘅特典卡啦，有鯉魚王嘅卡套喎總共64個。鯉魚王嘅卡盒一個啦，仲有咧你個盒可以用嚟裝卡用㗎。咁即係話冇得查卡㗎？冇㗎，得一張特典卡㗎咋。咁但係咧好似東北禮盒咁樣啦，佢咧都係收埋咗一個地方啦。咁咧嗰個地方咧就好容易咧令到張卡咧受損㗎喎。咁我哋陣間睇下張卡咧靚唔靚仔先。而家準備拆。我哋啱啱已經拆咗，而家準備開啦。好啦，哇，好靚喎個盒都真係。點樣開嘅？要用大力少少。哇！拆完咧就係咁嘅樣嘅喎。同上一次好似差。係咯，點解好似冇咗嚿嘢咁樣嘅呵？其實可以擺多樣嘢喺呢度係咪啊？豐富下個盒啦，係咪啊？話説呢個盒咧其實都唔平㗎，如果抽唔中獎咁樣買。其實中間係一個用嚟做咩？咁我哋不如咧個拎出嚟啦。首先咧就拎咗個卡套，好靚嘅呢個卡套，其實唔捨得用紅卜卜咁樣。咁跟住咧有個卡盒。哇！咁得意嘅呢個卡盒。係啦，最後咧就有一張特典卡喎，唔知有冇受傷咧？咦，好似都靚仔仔嘅喎，睇落去。但係你邊嗰啲邊好似……好，我哋拆出去嚟睇下先。其實中間用嚟做咩嘅咧？中間嚟個位可以拎佢出嚟㗎，可以成個拎到佢。紙盒中間用嚟咁樣拎走。好，經過我睇完之後咧，就冇白邊、冇白角、冇白點嘅，至終咧都 OK 嘅。不如攞個卡頭做，不如直接攞嚟呢個鯉魚王嘅卡頭喺度。呢個啦，我哋咧揾個卡套啦嚟裝住佢啦。至終都 OK 㗎，呢個真係好彩啫，而且都冇廠傷。希望咧我哋去鑑證咧會有10分啦。跟住而家係咪準備抽一個？係啦，咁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咧拎走呢個廣島禮盒先。喺佢邊度？好，我哋拎走佢先。咁就俾我拆咗你嗰隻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介紹下呢個福岡禮盒啦。福岡禮盒咧係東北禮盒啦、廣島禮盒啦你3盒之中咧，我覺得咧最靚嘅一盒嚟嘅。點解？佢咧色彩好豐富，我覺得同埋咧
喺街上慶祝啊，睇到皮卡丘啊，好開心，好興奮。咁咧有幾多隻皮卡丘咧？其實喺呢度啊，上面啦、下面啦，係咪啊？只得兩隻。嚇，兩隻喺邊度啊？呢一隻同哦，係喎，有隻咧騎咗喺呢個拉蒂亞斯上面喎，係咪啊？咁佢妹妹咧都喺度喎，拉蒂歐斯係咪啊？同埋呢度都有隻皮卡丘。嗯，係喎，佢好開心，好興奮。咁但係喺度嘅第二邊就冇皮卡丘。嗯，佢拎住啲花喎。好啦，咁我哋都開下睇下入面有啲咩嘅先。好，咁就開得到。好，咁佢同其他嗰兩盒一樣咧，都係有一個卡盒啦，有個卡套啦，同埋咧有張特典卡嘅。咦，都係中間咧，呢一度咧其實又可以擺樣嘢喺度啦嚇。而家就好似吉咗。好，我哋拎個卡包出嚟睇下先啦。好似嗰個卡包都好似好靚。個卡包真係好靚㗎，呢個同頭先呢個暴利龍咧一樣咁靚，呢兩個唔捨得用。咁至於呢個卡盒啦，卡盒咧，哇，係3個之中咧，我比較中意嘅。好，最後你張特典卡，哇，閃靈靈喎！你張特典卡反光㗎，係咪又係？咁咧驟眼睇落去咧，其實咧都至中嘅。咁咧後面咧都靚仔嘅。咁我咧就睇下有冇廠商先。冇。最後我又拎兩個出嚟。睇起上嚟咧就好市正，冇廠商，冇白邊冇白點，咁就好啲啫。張特典啦卡，兩張特典卡都好靚。係啊，同埋咧你啲特典卡咧就會有個 stamp 講咧係咩寶可夢中心。如果 PSA 佢嘅話，應該會拎到幾多分？我估應該10分啩。咁就好啲啫。係啦，應該有10分嘅呢張。好。咁咧，我哋咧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啦，俾大家睇下嗰兩張特典卡。噔噔，咁咧我哋又有卡包啦、卡盒啦，同埋兩張特典卡㗎，都值得收藏嘅。就算唔開盒，個盒咧擺喺屋企都開心嘅，其實都幾靚。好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咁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圓 BB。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